我成日都將創作比喻為一個賭場，千萬唔好離開張台，點樣辛苦都要喺度磨，總會有一日磨得出。介紹下我自己係嘛？我咪叫周海江咯。你中意可以叫我攤叔嘅。好多時候我哋創作都係會碰壁嘅，因為我哋嘅創作如果係創作俾自己咧，嗰啲唔係叫做創作㗎，嗰啲真係個人抒發嚟嘅啫。創作你一定要賣俾一啲人嘅，賣俾觀眾啊，賣俾老細啊。喺嗰個過程裏邊，實係俾人話唔得，咁唔好。點解唔係啊？咁拗下咧，嗰啲嘢先會磨練到出嚟。但係唔係下下你會捱得住。咁呢啲嘅磨滅咧，好多時候會隨住我哋嘅年紀增長咧，會令到我哋唔夠氣力咧。我哋好多時候就會放棄。一放棄嗰陣時候係算啦，起身啦。當你一起身嘅時候，你唔係放棄咗你嘅創作，你係放棄咗你嘅人生。其實以前我哋即係周星馳嗰啲年代啊，你見佢窒人嗰啲咧，我哋點解會笑啫？因為佢窒完咗之後絕屈到，令到你覺得啊，而家好多我哋係笑唔出嘅，因為嗰啲根本唔係笑話，係真相嚟噶嘛。咁梗係盜獄啦，因為個香港係發生咗啲咁嘅事。咁以我呢啲咁嘅老海鮮嚟講咧，我梗係希望大家嘅創作繼續可以發展落去，但係唔好再俾舊框框去框死住，唔好咁多二次創作。唔好再揸住嗰啲二次嗰類喺度變啊，將呢樣剪埋嗰樣啊，就變成一個新嘅創作。因為呢啲全盒式嘅玩法咧，好快你就會迷失咗自己㗎啦。咁但係對我嚟講，創作係冇分高、冇分貴、冇分平、冇分賤嘅。你肯創作就有嘅。由於而家平台太多咧，咁所以亦都有個好處嘅，就係有各路嘅劍客咧，都可以將佢自己嘅武功咧就寫出嚟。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優良嘅創作環境嚟嘅，因為掉翻轉講，你做乜嘢都有人笑㗎啦！而家你做得好好都會有人嚟啄你㗎，你做得唔好嘅又會有人笑下，將你嗰樣嘢變成咗係一種好偉大嘅發明咁樣。咁從來都係咁㗎啦，最差嘅嘢去到最極致就會變成一種風格。咁我好希望祝願而家嘅新一代嘅創作人就係話，你哋放肆啲啦，有咁多個平台，做多啲你認為人哋未睇過嘅嘢啦，你認為就得㗎啦，唔緊要㗎，你最中意你點諗就點諗啦。呢個世界上可能有貓頭狗㗎，係你發明㗎，創造冇方法嘅，但係態度有嘅。態度就係你要做創作，你要決定啲創作做得好，你要側邊所有無謂嘢都要做得好。咁你問我嗰個態度係點搏上去就係你要唔好怕蝕底。乜嘢人都走去同佢傾下，乜嘢人都同佢度下，乜嘢人都聽下，呢啲全部對自己都係有用嘅。即係集思講呢個係咁多年嚟都最啱嘅方法嚟，所以千萬唔好怕蝕底做創作，乜嘢都要去做，乜嘢都要去試。即係我唔係要建議你哋去做啲咩壞嘢，而係話你喺創作上面做得好嘅，你喺生命上面創造啲俾自己先。咁啊呢邊做得好嘅時候，你積極多啲，唔好怕蝕底。咁你慢慢嚟創作路就只會。一定會有人即係賞識到你，同埋會帶到你去一啲更加好嘅地方。